呢個問題好嚴肅。嗯，你識唔識個愛先？識唔識愛？係啊，你識唔識個愛？你知唔知道怎樣愛？怎樣愛？包容。你知道怎樣愛嗎？你懂得怎樣愛嗎？我唔知道。我就知道，因為我啱啱我就睇本書。就是一行禅师讲的爱，首先一样嘢就是尊重，是的，即爱有很多嘢，但是你即讲情侣的爱，即不是大爱，讲情侣的爱，因为两个人之间，男男又好，女女又好，男女又好，最重要就是你的尊重很重要，尊重很重要。其实我啱啱想讲啲诈骗嗰啲事，但唔系诈骗嘅事，都好认真。即系你谂下，你谂下，你谂下，你都 book 架私人飞机系咪先？你就去瑞士。你情骗，你情骗，你晒文系啊！你天打，你天打呃啲寂寞少妇，你都要 book 架私人飞机啊！都唔系讲笑。即系嗰样嘢好捻矛盾噶，就系你创业你要好捻披荆斩棘。同埋你一定要有，你要做好多好多你 try and error 啦，而 try and error 嘅過程入邊係有好多好多好 stupid 嘅錯誤，但係你一定要經歷過嗰啲嘢，你先至會。同埋有時搏嘅嘢咧，搏嘅有時做啲嘢係有少少 stupid 嘅。咁你決定要做一件傻嘅事，你就需你又好撚需要乜嘢咧？你就好需要另一個人話俾你聽，你係咪真嘅咧？係傻。即係如果你去做嘢。係冇你做嘢，你做嘢，你係你冇任何人能夠反對你嘅，任何人都覺得你講嘅嘢實係啱嘅。你嗰壇嘢死鳩緊㗎，即係因為你著緊嗰件事，你 care 嗰件事，你先會去 ban 㗎嘛。因為你有個執著覺，我想嗰件事好，而我覺得你嘅提議令到嗰件事唔好，咁我先會 ban 㗎嘛。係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即等於做朋友又係咁樣噶嘛，要鬧過交咧，即真係鬧過交又可以和好嘅先係好朋友嚟。如果成功嘅路上邊，應該有一個 idea 就係、是，喂，係關於成功啦咁樣。你唔會為咗一個，你唔會為咗 partner 嘅面子而放棄成功噶嘛？直接嘅説話係一定會傷害到人嘅，都唔使問噶啦，係一定會傷害到人。咁你而家去到呢個位置，你就要去思考一個問題啦。咁樣，你既然你要做一件事，一定係會傷害到對方，點解你要將你最愛嘅人擺喺嗰個位置咧？你點解要將你自己愛嗰個人擺喺嗰個位置咧？除非你好肯定，你愛嗰個人，你最愛嗰個人，佢係唔會俾呢樣嘢影響到嘅。但我話俾你聽，唔會咯。當你日日咁樣咁直接咁同佢講嘢嘅時候，就算你哋唔講粗口。那個傷害性都是很大的，對個關係，只是講得直接咋，同埋已經係排除了你有情緒了，即已經假設你沒有情緒了，但事實上你一定會有少少情緒噶嘛，係啊，你自己都會有少少情緒噶嘛，你就冇問題啦，冇啊，冇破，你唔生氣啊，冇生產力，你唔係噶，你都可以咩噶？咩啊？你都可以，你都可以，唔係啊！你都可以將你都可以將你係啊！你可以將初白變做 KOL 噶，但係你哋唔會嗌交嘛，你哋唔會互相傷害嘛。睇完節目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 收睇最強頻道，訂閱熱血時報。